下次做網紅，啊 comment 到，冇一個咩感想啊？講下。佢個力水都唔會話咩啊？一個 comment 啫，企啲撈。嚇？一個 comment 啫，你嘅攞你嘅兄弟俾你啊！一個 comment。講多啲嘢嘛喂，咁靜嘅你呢個 comment 都。激多，快啲講嘢。你呢度試咗先嘅，而家上緊山。上山，轉翻 OK 冇？轉翻力 handling OK 冇？ feel 係唔錯㗎 ，feel 唔錯啊！你嘅 Celine 細 compact 啊，我又中意呢個 Celine，因為佢啱啱好我哋嘅size 啊。Cornering OK 喎，Cornering 要飄喎。Cornering 未找到 Cornering 我嚟撈。你個 suspension 係好似跑車啊！佢真係。佢本有幾似跑車嘅。係啦，佢個。啲齋做車啊，你本來斯文嘅都比較你先卡嘅仔喎，我中意佢嘅激發你嘅潛能啊！你個 meter 好靚，邊隻 meter？哦，係咯，呢個靚過嗰隻大隻師奶哦，青海師奶嗰隻好危險。睇多咩啊？你嘅 dashboard design 有幾靚啦！鈀金，你個 aircon 有少似 Merc， 我試落個沙手，落到太遠咯。啊？如果最盡嘅話，我係比你好遠咗咯，講俾我當我行仔。So far OK 冇 feeling？ 已經係 OK 嘅，即係佢個力水都唔錯。我諗住佢再硬得爆嗰啲。會，因為有double嘛，點樣都逼及會好多。所有自動 fullback。一家4口領啦，呢個鬆鬆啦。OK 啊，夜晚我覺得夜晚呢個其實喺後邊 sit 都唔錯嘅感覺。佢如果長多少少啊，嗰個坐位都舒服。唔夠師傅，似得講。後邊唔夠師傅。睇你揸車好 fit 啊，坐落去都 OK 哦。你呢個摩都唔係貴，英國都有嘅咩？屬於英國車啦呢個 MG 嘛。如果貴佬錯冇問題，我哋貴佬錯冇問題。係咯，貴佬。係英國公司，而家係中國老細啫。但係佢都喺有英國賣嘛。中國老細。應該有貴佬 size。嗰棟 MG5 啊，嗰棟大個日本車嘛。呢度我要等我。呢頭冇唔使等，但係而家係因為係啲 Raya season，所以 Puspakom 乜嘢 brand 都好都係出緊好快啊，所以 Puspakom 驗車嗰度會排隊啲，所以淨係嗰度會慢多少少嘅。到時候驗完車有車牌，全部嘢搞掂晒咗就可以領車咯。哦。有咩顏色啊？有咩顏色 stock 咧 ？OK，stock 有特別好多顏色。三個四個。呢個車 stock。白、黑、灰。數呢個。嗰啲齋堂車一陣啊，同阿詹可以廢咗啊嗰個 racing 嘅 skill 啊！你嗰個散彈變咗跑車手咗你。呢個仲。佢有嗰個阿德。散單車我就俾你坐。係咯，散彈車太大堂。我唔坐，我大堂，我載我就得。呢個夠斯文啊！散單車我都係揸太大堂。OK， 有紅色、黑色、白色同埋 grey。紅色、黑色、白色 grey。啱四個顏色。佢 grey 係呢度 grey 啊，嗰個 grey 啊。你揸緊嘅 grey 啦。而家揸緊呢個 grey 啊。呢個 grey 啱。牌子嘅車係一個新嘅 reliable car for you to choose if you are not interested in Japanese cars 啦。你買啊？食翻過嚟。食翻過嚟個車。So interior 入邊佢哋都係俾你最好嘅 ，from interior、exterior and everything 啦，係俾你最好嘅。
service 係攞喺邊度整啊？威嗰度係啊，你哋嘅你哋自己嘅 centre 啊？啊 ，yes，我哋自己嘅 centre。新威邊一 part 啊？新威，我到時候我會 send 俾你微信，我哋睇下睇。我而家泰國最多係 MG 啊。MG 啊，MG 同 Isuzu 呢兩個牌，如果你係揸 pickup 車拎嚟做工嘅 ，Isuzu 係最多。如果你講 family car 咧，MG5 周圍都係。MG5就好似比較上摩克，好似 Vios 但會舒服好多。啊啲不過買得嗰度冇。因為我哋俾啲嘢嘛，所以多2到3年又會慢慢體驗多噶啦。入嚟1-2年咋你？正話，如果呢個公司呢度咧，正1年都未到，正話仲有多2個月、1個月咁樣就到1年咗呢個公司。嗰條友玩係咪？點樣做啊？其實你點樣入？嗰度就係呢度屈。你想屈呢度啦，屈呢度，因為呢度係運會。你嘅 radius OK 冇 ？OK 啊，佢嘅對面都唔錯。好solid啊！佢嘅 styling 冇嘢，好solid 嘅 plastic。睇到啦，佢對面唔會話好似咁蹬到，好似又蹬唔呢度慣。如果冇車，你可以行。